今日朝頭早呢，我哋呢 check out 咗喺 Edinburgh 搭咗 tram，然後轉火車，而家又跳咗去另外一架車度，將會去 York。係啊，我哋而家喺呢個愛丁堡嘅 Waverley Train Station， 搭2個半鐘車度就去 York 㗎啦。架車廂都好靚，我哋係啱啱上車嗰陣時都未有人，應該係8點半出發嘅，而家都係8點19分。係啊，但係見到咧9點半班車又 cancel 咗咯，咁所以英國嗰啲咁嘅鐵路咧都有少少係好時間咧好奇怪咯，隨時要睇住會唔會 cancel 啊。車廂裏邊都好乾淨，呢個係洗手間啦，沿住個車嘅走廊行過去，佢車廂同車廂中間咧都有門隔開嘅咯。呢度望翻轉頭，今日班車好早啊，8點半，所以咧唔係好多人坐。我係大約坐咗2個半鐘度咧，就到咗 York 嘅火車站啦。出咗去火車站，第一眼見到咧就係圍繞住呢個約克灘嘅約克城牆。呢個城牆話說係英國保存得最完整嘅一個中世紀嘅防禦城牆。全個城牆咧，大概係長3.4個公里。呢個城牆最早係可以追溯到古羅馬時期，而家係可以開放俾遊客免費喺上面散步，係欣賞約克郡呢個嘅燈嘅風景。約克呢個城市喺中世紀時期，因為佢嘅宗教地位同埋佢商業發展而好繁榮。好多而家好出名嘅建築物同埋街道咧，都係喺嗰個時候咧形成嘅。即係都保留咗呢個羅馬、維京同埋中世紀嗰時嘅特色。呢個地方咧而家被評為呢個喺英國最美麗嘅古城之一。喺呢條街慢慢行過去咧，有時會聽到一啲人喺街頭表演音樂。大家嚟到York一定唔會 miss 呢間超多人排隊嘅 Betty's Cafe Tea Room，100年歷史噶啦。最出名咧就係佢嗰個 afternoon tea set 咧，有呢個嘅上層嘅 pastry 嘅 cake 咧，中層就有呢個 scone 咧，同埋下層咧就係呢個嘅finger sandwich。入門口嗰度咧都有啲地方俾你去買下嘢啊，或者 souvenir 啊。佢可以有呢個唔同嘅 pastry 啦，有啲 tart 啊，有啲finger bread 啊，咁啊同埋都有呢個 macaron 啊，可以俾你去買翻去做手信，亦都有啲咁嘅 tea set 俾你買啊，咁總之你唔喺嗰個食咧，都可以買翻去屋企做手信咯。我又點咗一個 standard tea set， 坐咗個半鐘度。A few moments later， 下一個參觀嘅景點咧就係 Chambers， 亦都係 Harry Potter 叫做呢個 Diagon Alley 嘅一條街。Welcome, Harry, to Diagon Alley. Here's where you get your quills and your ink. And over there, all your bits and bobs for doing your wizardry. The new Nimbus 2000! It's the fastest model yet. 好啦，翻嚟呢個現實世界啦。喺 Shambles 旁邊咧都有鋪頭嘅，其中一間比較特別啲咧就係叫做 The Shop That Must Not Be Named，裏邊都係賣啲 Harry Potter 嘅電影裏邊
嗰啲咁嘅 souvenir 啦，有唔同 house 嘅物品啦。呢個就係呢個Slytherin house 嘅嘢咧。咁再行前少少咧，就係見到有呢個Gryffindor house 紅色嘅裝飾品咁樣咯。另外仲有一啲咁嘅 magic wand 啊，有啲戲裏邊嘅嗰啲咁嘅唔同嘅 decoration 啊，咁都幾有趣嘅。喺York呢個灘最出名嘅靈魂建築，莫過於係呢個約克大教堂。呢個教堂呢，係差唔多係起於1230年，直至到呢個1472年呢先係完成嘅建築，所以起咗差唔多有成200幾年。佢係全英國北邊規模最大嘅哥德式教堂。佢個咁嘅規模呢，係甚至可以係話同呢個倫敦嘅聖保羅教堂呢差唔多。裏面最出名呢，就係好多唔同嘅彩繪嘅玻璃窗。我哋喺教堂嘅時候呢，啱遇見咗一個展覽。呢個展覽呢，主要係講呢個係一個嘅 sculptor， 佢係準備係雕刻一個伊麗莎白女王二世嘅雕塑咯。就講緊佢由原本嘅 conception 啊、design 啊，至到佢做嗰個過程嘅一個嘅描述咁。原本諗住咧就喺呢個2022年伊麗莎白女王二世70週年嗰陣時咧，將佢雕像呢喺嗰個咁嘅 Minister 嘅西邊嗰個 building 嗰個咧做出嚟嘅，但好可惜咧喺2個月前咧女王就逝世咗，咁所以咧要喺呢個2022年嘅11月咧先至 unveil 呢個 sculpture， 都係啲 footage 俾大家睇下嘅。呢個就係2022 11月 King Charles 同埋 Archbishop of York unveil 伊麗莎白女王二世呢個 sculpture 嘅 ceremony。佢呢個 sculpture 咧係用 limestone 做嘅，係同呢個真人咧1對1嘅 size 嚟雕塑出嚟嘅。現場睇都覺得好震撼咯。最後喺離開 York 之前，嚟一間港式嘅茶餐廳叫做上水站，佢
佢呢個嘅炒粉啊，同埋雪菜肉絲湯米奶茶質素都唔錯，大家記得嚟要幫襯佢哋啊！下條片再見啦，拜拜。